即係好似有個傍住你，同埋你嗰個愛心亦都係我去延續繼續落去，就係嗰個夢想。一係成日容易喊，一講呢啲即係情感上嘅嘢，好容易，但係好快收得翻。今次咧去年會咧，其實最大就係話，以往我都去過年會，咁但係咧，1000蚊啲人會覺得好貴係嘛？貴唔貴？大家覺得？唔貴，我淨係唔貴。初期未有成績，可能覺得貴。但係最後嗰張咧 ，Ada 老師同阿 Jeff 老師嗰張有冇啊？阿 Tracy 冇啊，唔緊要。佢哋攞住啲書包，每人攞2個書包啊，2個，一個綠色，一個藍色，係啊，乜都回晒本啦，裏面仲有咁多嘢，仲有你學到嘅嘢喎，仲有我哋去成長嗰度攞啲嘢，全部公司就將最好嘅俾我哋咯。即係其實咧有一邊間公司，我成日同我女講，我女話你講咗好多次啦。邊一間公司咁好，將咁好嘅嘢又回饋翻俾我哋。華斯博士咧，除咗佢自己有少少錢，但係佢俾咗好多我哋。咁啊，我啲伙伴有陣時都會成日講 Candy 你講咗好多次啦，我而家係報答緊華斯博士，我真心㗎。即係如果冇佢，我冇今日嘅健康。好似阿華斯博士嘅太太，我女同我今次一齊去啊嘛。其實我帶住2個壓力。第一個壓力，咦？公司有冇人喺度？有嗬，就係第一唔緊要，我都照講。嚟自嘅公司好急要我去演講嘅。其實我冇埋怨，即係呢個就係學咗 Ada 嘅精神。佢教公司有乜嘢都好，你做咗先，個口就閂埋佢。呢一樣我成日係咁記住嘅。咁所以我就乜都唔講啦。哇！日日旅行咧，我專問啦，背稿啊，背英文稿啊，搞到我牙痛到今日都未，好大壓力㗎原來收尾咧 Philip 咧，去到第8日啦，同我練習先嚟，聽日要上去講咯喎練習。於是仔就話：喂你背唔背得掂啊？我背唔到啊，好驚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一個女人，你諗諗下，我一個師奶仔變到今日可以企喺台上面，其實都係成為每一個人都得㗎。仲要上到台係唔驚，當然我嘅天賦係最重要，天賦係帶住我去行呢段路。原來我喺當中，即係我跳咗少少先，講我嘅分享先。因為咧，我分享其實都艱難嘅喺加拿大。阿 Ada、HF 老師、Ada 老師或者阿 Kitty、Winnie， 我唔知你有冇聽到我嘅分享？其實我唔容易行，但係我冇埋怨。咁當中最主要就係我去咗柏林啦，支取咗啲力量啦，我可以面對咁樣。其實再回帶啊，同埋喺年會嗰度咧，我哋見到好唔同國家嘅朋友仔，我哋去傾偈啊。咁人哋都好艱難，其中有一對即係喺意大利嘅菲律賓人，佢哋話真係唔容易，佢哋菲律賓仲冇人啊。點解人哋堅持咁多？5年前佢喺年會有講過，美國年會講過，5年後佢而家又再翻轉頭。點解我哋香港其實都幾安舒㗎啦，好幸福啊！但係其實我哋可以即係其實企出嚟咯，多啲咯，即係去多啲或者行多啲，做多啲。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我裡面體驗到，同埋我哋去到去呢個國家猶他州啊，咁我覺得好舒服啊！啲人好好啊，已經俾咗 Usenna， 同埋好多人識 Usenna， 你覺得自己好驕傲啊 Usenna 真係令你個人好似好開心。我最搞笑喺酒店咧，見到一個人佢就話：你皮膚好好，我想食你呢個產品咁樣咯。即係呢啲體驗就好得意嘅。咁同埋走之前我又即係喺會場裏面識咗唔同國家嗰啲人咯，係真係你喺你人生裏面啊，其實未必會遇到呢啲人，就係喺年會遇到，係啊。咁講翻我個分享嗰度啦，其實都真係大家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到嘅，即係我咁個小女人都做到，仲要用英文喎，阿 Jenny， 即係好短嘅時間喎，即係咁呢個係一個係我哋堅毅裏面成長嘅一個機會，我可以話唔做嘅其實，我話咁短時間好驚啊，但係就係幫緊你團隊去成長咯，係啦。好啦，講翻呢個年會嗰度咧，好多阿 J 老師都講晒啦，好精彩講得。佢講嘅我就唔講啦，我講翻我個人方面啦，好嘛？咁裡面就係話我遇到一個美國人嚟嘅，佢嘅今次我帶住嘅第二個壓力咧就係我個女，我想我女做，但係我女仲喺加拿大讀緊書。咁佢話：媽咪，點解華斯博士個太太50幾歲咋？佢塊面咁張嘅，啲韓國人點解啲塊面咁靚嘅？即係佢睇到後生就睇到呢啲嘢咯。
即係佢好想成為佢哋啊！佢話睇到之前係睇唔起呢個事業㗎嘛，將來如果大家帶一位去，佢一定會愛上 Usana。我個女都愛上咗，翻嚟佢啲產品全部都照用。佢原嚟門口都唔入嘅。係啊係啊，我唔入去開會，你哋入去。你點知㗎？張培老師，我同你講咩？我睇到嘛。係咩？即係佢之前話我話買咗1000蚊飛喎，你唔入嚇？我仲喺度即係同佢有少少argue啦，但係最終佢自己最投入嗰個入咗去，佢起碼樣樣佢都聽得入耳啊！睇下你一年會嗰度幾多科學家，仲有成長之旅嗰度咧，原來科學家同佢一齊旅行，我唔知啊，個 Catherine 啊同佢傾偈，但係我唔知佢科學家，佢哋即係好低調啦，同埋佢哋唔會因為你係點點點，即係好似看齊一樣咁樣咯。喺 Usana 你攞到你嘅。即係嗰個唔同出面嘅公司，我以前都係出面打過工啦，老細就係永遠就係老細，我哋就永遠係下面啲，佢直情唔使同你講嘢添，係咪？係啦，講翻呢個母女，佢哋都女女就都係做緊 Usana。咁我女見到佢，即係已經有個影響啦。即係媽媽60幾歲有孫添，咁佢都喺度仍然好努力咯。其實美國咧，你見到上台嗰啲咧，Ella 老師、Jeff 老師係嘛？醫生，咁係咪啊？張醫生，咁全部都係嗰啲中國人，你見唔到嗰啲外國人上台嘅喎。原來可能啲文化差異，我哋其實中國人好多優勢喺裡面啊。即係我哋捉緊咗佢咧，其實我已經有咗好多嘅嘢，行多一步嘅咋，其實係啊。咁另外咧，睇先仲有冇分享先？其實當中好多遇到唔同嘅人嘅時候，其實佢哋咧，我哋傾偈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交流嘅時候咧，係俾咗好多動力我自己咯，包括我個女，其實就係唔使話係講咁多行動，即係你去到行動去到你就知道嗰個結果咯，係啦。咁我夠鐘未啊？我明唔明啊？咁多你啦，係啦。跟住最後嗰句咧，我就驚唔夠喉啊，大家。咁跟住之後最後咧，我就即係我當喺度諗自己另一個層次嘅嘢。我係一個 leader 嚟㗎嘛。我其實成日唔想做 leader 㗎。我係想，但係去到年會嘅時候，當公司上台17大嗰度咧，我上去嗰時即刻鼓勵到我啊，即係成為一個 mentor。係啊。呢個係我當我祈禱嘅時候，突然間去到咖啡店出咗一句咁嘅嘢啊！喺嗰度我唔知點解一眼見到，咦？就係要成為一個領袖去帶動我下面嗰啲人成功，係我今次即係最大嘅目標。